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新一集嘅北美稅務學堂。今集我哋講咧就係講一個 charitable donation 嘅話題嘅。咁因為年尾啦，大家好多時候都會問咧，即係有啲乜嘢稅務策略可以喺年尾做嗰度去減少大家嘅 income tax 嘅。咁其中一個最多人用嘅咧就係 charitable contribution，即係你捐錢俾啲慈善機構。咁捐錢有好多種方式嘅，咁有啲人咧會選擇係一次過捐晒啦，有啲人分開幾年啦，咁啊有好多林林總總唔同種類嘅捐獻方式嘅。咁啊，我今日主要想講嘅咧就係一種叫做 death fund 嘅方式。咁呢一種方式嘅好處係啲咩咧？就係佢批准你即係將一筆大錢放入去呢一個 death fund 嗰度。咁呢個 death fund 咧，佢可以同你分開幾年捐咗去。咁有啲人咧就比較中意一啲有啲連續性咁樣捐獻嘅。咁譬如話可能係每一年都捐5000蚊咁樣。咁啊，當然啦，你個收入即係每一年嘅收入都唔同啦。咁有啲人咧可能今年突然之間中咗一張 lottery 嘅彩票，或者今年突然間收到一個好大嘅花紅。咁甚至乎有啲人有啲職業可能喺後生嘅時候可能揾得更加多嘅錢，咁啊需要一啲減稅嘅方案。Death fund 咧就係適合呢一種人使用嘅，因為佢俾你提前做一個捐獻。咁首先要講下咩叫 Death fund 啦。Death fund 嘅意思就係 donor advice fund。咁咩意思咧？就係佢係一個由 donor 即係你佢提出意見話將呢筆錢點樣捐俾邊一個咁樣嘅形式去做呢一個 fund 嘅。咁啊，首先講一講好處先啦。咁譬如話有啲人即係主要都係符合一啲收入突然之間增高咗嘅人群，譬如話你今年老闆俾咗一個好大筆嘅 bonus 俾你，可能係50% of your salary。咁呢個時候咧，如果你喺12月或之前收到呢一筆 bonus 嘅話咧，年尾嘅時候就會包含喺你個 W2 度。咁呢一個咧就係變成你嘅 taxable income。咁但係如果你想個 taxable income 減少一部分嘅話咧，咁你可能就考慮捐一部分嘅錢去呢個 death fund 嗰度。咁啊，好多人以為呢一個 death fund 咧係一啲好有錢嘅人先至會做嘅啫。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 death fund 咧細到甚至乎你捐5000蚊，你都有資格可以做一個 death fund 去決定呢啲錢點樣捐。咁啊，講一講好處就係話，佢首先就會俾到你一個好大嘅 deduction，因為你可以 front load，即係話提前將啲錢放入去個 fund 嗰度。咁呢個 fund 嗰度咧就可以免稅一路增長嘅，即係佢可以 tax-free growth， 同一時間你即係佢都可以繼續 invest 嘅。咁但係你捐咗一筆錢落去咧，就已經當成你當年嘅 charitable deduction。咁就可能你就可以將幾年之後嘅 charitable deduction 咧提前用，令到你 qualify 做呢一個 itemized deduction。呢個係death fund 嘅好處。咁因為 itemized deduction 佢係冇一個限制啦，即係冇一個 cap limit 啦，佢可以幫你減到有幾多稅，你都可以透過呢個 deduction 去減，因為冇限制。咁有少少人會問咧，呢個同嗰啲咩 private foundation 有啲乜嘢唔同啊？嗱，death fund 嘅好處咧就係佢方便管理，即係基本上咧佢會有一個基金經理同你管理住所有嘅錢噶啦。嗱，private foundation 咧，你咧就要諗邊個去幫你管呢一筆錢，或者你可以揀，你可能係 employ 你啲親戚朋友去幫你管呢一筆錢。但係 death fund 咧，佢基本上就係有個人幫你管好晒，你就自己乜都唔使煩。咁啊，適合一啲有忙有高收入嘅人去使用嘅。呢一個就係death fund 嘅好處啦。我嘅稅務建議係啲咩咧？如果你個收入突然之間喺今年裏邊特別高，或者你知道以後幾年嘅收入相對冇今年咁高嘅話咧，我鼓勵大家用呢一個稅務策略，就係用一個 death fund 將所有嘅 contribution 提前喺一年裏邊完成。呢個時候你亦都可以話就係將個 death fund 平攤你嗰個數額咁去達到有一個持續捐錢嘅形象。咁就係咁多啦。咁樣，如果大家覺得呢個內容係有用嘅，歡迎大家 like、subscribe 同 share。多謝大家。